阿 Sir 條頸度幾笪拉啊？嗯？係咯，阿 Sir 都唔知捱到幾多酸甜苦辣㗎啦。晏晝4點童裝部啊，你扮賊。你唔使，佢扮埋。咁你唔使換衫啦。幫你玩啊！唔使啦，我自己得啦。點啊，老豆媽咪，套制服 fit 唔 fit 啊？係似模似樣喎。去英國讀4年書就係得套咁嘅制服啊！翻咗嚟啊，幫下個老豆啦。喂，係老豆，幾時去瑞士啊？醫生嘅意思咧，就話越快越好。我睇下個禮拜可以起程。唉，其實一早你要開刀噶咯。係啊。喂，不如翻去寫字樓先啦。誒，千祈唔好。嗱，老豆，我話你聽，我預備扮個新仔，翻1、2個禮拜工先，睇你班馬佬點樣做嘢㗎。千祈唔好介紹我知啊！佢4年來啲咁嘅古惑招啊！點解你咁唔中意事嘅？點解都唔咁靚啊？要住今晚7點半喎。過嗰邊度高咯。啊！唔得啊，媽跳多啲繩啦嚇，唔夠高啊。OK， 聽日9點鐘上堂啊，9點。好，唔該。 Next，喂，有。得啦，過嗰邊度高啊。Next，鄧小龍，你係咪鄧小龍啊？你企喺度做咩？唔得，你咁鬼多橋啊，不如做賊嘅辦，使乜做護衛員啊？咁又唔係咁講啊，Sir，做呢行先夠男子氣概噶嘛。有咩咁男子氣概啊？嗱，就係好似 Sir 你咁講啊嚇，你睇條疤痕啫，淨係條疤痕就知你身經百戰啊嚇，仲加上嗰3劃添，哇，行起路嚟成個查理士布朗神咁噶。肚腩會大啲喎嘛？你行起嚟個樣似啊嘛。啊！聽日9點上堂。唔該唔該 Sir。喂，我唔記得查理士布朗神點樣行路㗎？咪成隻油炸蟹咁啦。係。個喇叭筒咧？咩啊？個擴音器咧？嚇？個拉斯比架冇拉斯比架。冇擴音器，你過錯啦，咁下咪當我拉斯比架。今日教防守大廈。嗱，呢一張咧就電子地氈，後邊係充滿感應器。我哋將佢擺咗喺寫字樓嘅門口。第一件事咧，我哋就將個電掣插咗入去先，然後就將條電線啊，慢慢咁樣拖落去嗰個電鐘嘅後邊，將佢黐咗喺2個極嗰度，一邊係正極，一邊係負極。然後啊，如果冇人踩上啲地氈就由自可，但係如果你話有人偷偷咁踏上啲地氈嘅話呢？哎呀！